三隻，三隻啊25分鐘一隻。由於點球場現正進行球隊活動，球場外的轉頭如果邊個冇落場，跑道會暫時開放，為安全起見，請各陪步跑人士行得跑得落去睇下。後跑道多謝合作。各位使用場地的人士，我想睇下你哋點樣踢由於本次場限制我好耐冇嚟過啦，因為真係。都係咁睇嘅，應該都係。你哋聽住先啦，都係咁睇。後跑道你聽日後馬冇嚟咩？我唔知道你哋點踢。為安全理由，請各位環路跑人士使用4、6號跑道。謝謝合作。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 please? Since a ball game activity is taking place on the pitch, tracks number 1, 2, 3 outside the pitch are closed temporarily. For safety, please use tracks number 4, 2 6. for jogging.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8嚿啊，啱啱好9個。唔知發生咩事啊！我好搞啊！冇所謂啦。冇嘅。幫我擺翻。擺邊啊？是但啦，擺喺度。你10個好密㗎，呢個好密啦，好密嘅時間。佢錄緊未㗎部機？唔知喎，咁遠都錄到。係咯。呢個場嚟講跑步都有啲逼。係咁啊，叫做屋企附近有個運動場啊，跑下啲人好開心㗎啦。咁好過跑街嘅，呢度跑街係窄細啲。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唔中意一落街就係馬路。你可以跑全部。我會跑吐露港嘅。吐露港。所以我咪中意馬鞍山咯，起碼有公園，有山有海。係咯。你做乜又攞嗰粒波出去嘅？佢頭先唔係擺翻埋你後邊嗰度㗎？我哋㗎嘛呢粒。擺翻埋嚟咯。
阿空係算啦，由佢，我買罐嘢飲啫，由佢啦，由佢。應該識追，我睇佢好似識追。咁多人跑步就追唔到啦。呢位度睇得少少，又攞唔晒 angle。黑仔，入波，入都入唔到。我幫你，我幫你。追唔到㗎啦！上次咁樣冚都追唔到咁鬼遠，睇下追住邊個？係啊，我就係咁諗。有一兩個 OK，我個人認為有一兩個 OK。同埋我哋呢度買呢啲嘢喺度得，或者我哋將個 cam 錄住我哋啲球。未嚟過呢個場踢波咯，知有，同埋我嚟過呢個新學校場打唔打嘅係咯，打波。係啊，頭先個係好似啲食肆阿威啊，以前孖寶。三寶就三寶冇，第三寶係咩？金槍、紅車店啦。好波。今日打8號嗰度，但係
山㗎。係啊。過分㗎。我覺得大家要都到最後。死啦！我哋有身體。我哋去花落去。係啦。啊？報分，Y lock 報分。即係有時啲嘢都唔輪到我控制。望嗰啲咩咪講啲咩咯。係咯，又冇波踢，點波冇計。其實高拍即係佢哋櫻花踢嗰個場咧，我有去過望過一次，都幾靚嘅。但係係喎，我睇過啦，好難捉啊。係啊。唔係佢阿仙奴都係阿仙奴嗰個足球學校都喺嗰度。喺夜晚嗰啲我見過啲視頻。我見晏晝嗰啲阿叔都會喺度踢，百零米節啫嘛，不過佢就1個鐘一節。即係你譬如你誒都2節啦，都千幾蚊啦。咁佢其實都咁你除翻開門都100幾廿蚊嘅。用即係2蚊，唔係啦。新地㗎嘛。200蚊我覺得好好，你炒場都要啦呢啲。我呢啲仲我嗰個場仲靚過啲炒場。不過個地方係平嘅，你冇車真係唔搞，諗咁多㗎嘛嗰啲就。我哋就真係冇乜所謂嘅，諗咁多㗎啦。我去嗰度2個字到啫。我聽過，我都係10零分鐘係啦。即係迎翻嗰日，其實我有諗㗎，其實係咧，我知喺嗰個地方。可以遠漂啊，可以係啦，出邊咯。因為我老婆又想帶我去去及下女度喎。有張飛嘅，嗰啲
見到我話 Moria 嗰個 IG 佢有嘅，我知你有冇 Moria IG 啊？我彈出嚟彈。咁唔同嘅呢手腳協調係真嘅。其實你做嗰運動都係講協調嘅啫，即係佢真係踢到個波過半場嘅時候，你講得啱。都堅㗎，你俾我哋擺低斬都未必過到啦。叫我哋踢過，係啊，其實唔係唔夠腳力嘅，係唔識炒，係啊，唔識掘啫。即係我哋炒飛機都可以炒到好撚高啊！嗰陣時同個女仔有條高三嘅，有個平落嗰個男仔，我女仔係掘唔慣嘅，唉，真係嗰啲嘢。反而我細個啲嗰陣時，同啲阿叔喺度成日練斬波啊 OK 喎，下下都腳喎。細個嘛，係啊。你企埋喺場一邊斬同埋你帶個波啊，或者冇㗎，咁你斬死球，你斬龍門球都未必球得㗎嘛。係啊，逐球一兩球咯。草地得嘅，力夠啊，用得嘅，力嘅個個都夠，用錯掘唔啱位，成件事都唔啱，即係都唔係做最啱嗰樣嘢嘅幫助嘅。即係你踏步啊，所謂個膊頭啊，隻手點揈啊？嗰個好啦，溫人，誒啱啦，蝦仔，快，你啱位啊，快，舉牌，招溫人，隨掟，但係都大劑嘅都。因為呢啲真係好味，呢啲能夠喺人造草嗰度叫做 OK 嘅，腍嘅草地。因為佢呢個場嘅反應有好多時都應該係攞嚟打高爾夫，所以佢嘅使用咧冇真係嗰啲運動啊，係啊，呢度高爾夫球都望鬼機啊，因為佢嗰個。我未踩落去啊，感覺上好似比較腍，過咗沙先咯。係啊，就覺得砰聲。都咗咯，睇個合理嘅價錢，899好似，899仲合理，真係合理啊！港隊邊乜七？曼聯開季都係嘛？佢如果排隊買嗰啲幾錢啊？即係佢嗰陣時有少量發售嗰啲百幾人，好似係仲要個問題係，因為你好似喺度控制緊嘅市場，
啊，所以變相就好似啲 demand 唔夠，跟住佢就整低個 supply。咁你就算係嘅，你就算俾你都係小眾嚟嘅。咁其實小眾佢都係大眾買咗。咁佢就費事集住啲貨啊！如果佢連轉款都幾平嘅，佢2年一次，國家隊係2年一次，咁啊好啲，咁啊抵着啲。不過佢嗰啲級評都幾偏級，都蝦嘅。Nike 啲級評係偏軟，Adidas就好啲。飲啊！好撚型。拍唔拍到？邊個借啊？阿威啊！兩條黑色都 OK，我熟悉嘅。兩個黑色都好。另外嗰個背脊切嘅。係啦，係啦。出代就。嗰個逆風嗰個，即係咧嗰個女子足球係啊，嗰個真係睇住佢嗰啲轉身嗰啲幾練啊！佢自己真係你練落到場你夠膽做啊嗰下，即係唔個個夠膽做呢啲，即係扣翻個波。佢哋好多仲要我見到係腳內檔係咁喺度轉向嘅，即係真係踩停啊！有可能女仔足球咧，即係冇去得咁快咧，係啦，咁可以多少少時間做嘢。即係如果你話踢翻我哋呢啲足球，即係波到入到咁就好。不過話女仔其實係大話成場睇實你有即係快到好似但真係睇女仔嚟講，女仔同埋我哋如果踢班位咧，即係都拉空咗有位咧，咁就好啲咯。
喎，阿叔話咁都有。你都腳好大機會有㗎。啲人聽學生光溫陽光啊嘛，有對細啲學生唔到㗎嘛，啲同學咧我哋中圈，中圈係好穩定，你好腳力光啲嘅喎。揾辛苦咯。佢呢一節嘅話，應該唔夠終點㗎。你落啊，睇翻自己啱嘅位。勁喎，入波喎。好喎，好似我樣樣嘅嘢。冇撚嘢，冇撚嘢，冇撚嘢，冇撚嘢。我見到樣樣嘅。係咪通咗兩個？我哋要傾下先。通咗兩個。